嗰度就係我哋今日咧上堂嘅時候咧，就同大家做咗一個活動嘅。咁我哋透過呢個活動咧，就試下估算下咧2026年咧訪港旅客嘅人次。嗱，或者我哋好快脆咧，同大家重溫下咧成個流程做緊啲咩嘢啊？咁當其時咧，我哋就上咗統計處嘅網站啦，咁攞咗其中1-2年嘅訪港旅客人數，咁咧就透過少少運算咧，就計算到咧期間訪港旅客人數嘅增長嘅速率係幾多？咁從而咧就建立到一條嘅公式。咁啊透過呢條公式咧，我就估算咗1920等等年份嘅旅客人數。咁後來啊同學仔咧就估算埋26年嘅人數，係咪？咁啊計到成億幾啊，都幾犀利㗎。好，咁呢個方法準唔準咧？嗱，咁啊見仁見智啦。因為事實上呢啲嘅建模嘅活動咧，其實係冇話絕對啱，亦都冇話絕對錯嘅，只係會有做得更好嘅時候啫。嗱，好啦，我哋而家試下咧，就介紹一個更加好嘅做法啦。咁呢個做法咧，用部電腦做嘅。咁首先我哋要上網先啊。咁呢度咧，我上咗網之後咧，因為我用咗呢個軟件 Dexmo 唔止一次噶啦，咁所以你見到咧，我就有呢個 icon 呢度啦。咁你未有噶嘛？你好簡單嘅啫，打字啫，打 DES。嗱，因為我用好多次啊，咁你見到我即刻彈咗出嚟噶啦。咁如果大家第一次用咧，咁你就打足啲咯 DESMOS。咁唔使打晒噶啦。咁你一撳 Enter 咧，應該第一個網站就係噶啦。好啦，入咗去呢個網站度咧，我哋首先要做少少設定先啊。而家大家見到 X 軸咧就係一格一格咁去嘅，咁啊 Y 軸亦都係一格一格咁去嘅。嗱，我哋上堂嘅時候咧，我哋介紹過嘅，咁我哋就會將 X 軸咧就當係年份，而個 Y 軸咧就代表訪港旅客嘅人數。咁啊，年份當然唔係5年10年啦，我而家係2020幾年啊嘛。不過如果你去到2020幾啊，咁即係呢度褪到好遠噶咯喎。咁所以一陣間我咧就會將2000幾嗰啲咧，就將2000年嗰2000咧就省略。咁即係譬如話2014咧，我就當14就算啦。咁另外人數一定要改啦，因為唔會得5個人嚟啦。咁人數好大啊嘛，大家見到今朝啲數據係嘛幾千萬㗎，係咪？好，咁我點樣去改呢個設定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右手邊有個士巴拿嘅位置嘅，咁你撳一撳佢，咁你就可以隨意改 X 嘅範圍。咁頭先咧我哋講過啦 ，X 咧我哋係由2010開始好唔好？咁我哋就由10，咁啊就至到2020幾係咪？咁或者我去到30就算啦，好唔好？得唔得？咁我哋就省略咗2000嗰個數字。咁 Y 軸就大改動啲啦，因為喐啲都幾千萬啦。咁或者我由4000萬開始好唔好？咁我4000萬幾多零啊？應該係7個0，1個2個3個4 5 6 7。OK。咁隔離咧去到7000萬先啦，2 3 4 5 6 7。好，完成晒設定之後咧，你見到咧而家下得 X 改咗噶啦。咁啊10即係代表2010啊，15即係2015。咁呢度咧就好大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俾翻啲數據部電腦，等佢幫我哋做啲嘢。咁點樣做呢件事咧？咁你就見到而家咧左上角有個加號嘅，你撳入去，咁有好多嘢俾你揀。咁我哋就揀表格，其實有啲似 Excel 啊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我攞翻啲數據啊。咁攞數據咧就去翻個網站啫，好簡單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碌落少少，咁啊俾翻呢條 link 佢。咁啊 Ctrl C 啦，咁啊 paste 翻入去呢度，咁一撳咧就會去咗統計處嘅網站嘅。咁邊度揾到數據？係啦，而家你見到閃閃啊紅色個位置，自定統計表格。咁咧我哋今朝係由2010幾至2018係咪？咁我拖拉翻呢個原點啦，咁或者我由2010開始好唔好？咁去到2018就算啦。咁有啲原因嘅，咁我解釋咧，其實今朝個陀仔1秒就即刻講得出個原因啦。唔記得咗嘅，自己諗一諗得唔得？咁而家咧就最前係2010，後邊係2018。咁我哋就利用呢一部分年，即係利用呢個期間嘅數據估算2026年發生啲咩事情啊。咁你撳遞交，即係左下角呢個位置。咁你撳咗去之後咧，0.1秒到啦，咁佢就即刻彈咗呢一堆嘢出嚟噶啦。咁我哋講下呢啲數字做咩嘢啊？咁第一個數字2010年，咁咧就訪港旅客人次咧就3600幾萬嘅，咁如此類推。咁嗱，陀仔我唔做晒啦，咁我由2014開始，咁我
頭先講咗啦，省略2000年啊。OK，咁啊淨係打14俾佢14。OK，即係2014啊。咁啊訪港旅客人次咧就呢個位置嚟嘅。咁你 highlight 呢組數據啦，咁你撳 Ctrl C， 翻過嚟就撳 Ctrl V， 咁等個數據咧就 display 咗即係 put 咗擺咗去個表格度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重複地做呢個動作。咁你一路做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就已經見到個熒光幕上面，即係右邊啊，佢就有呢啲點出現嘅啦，已經得唔得？咁已經係顯示咗咧一啲坐標啦。咁一陣間我哋就會請部電腦咧，就幫我哋揾一條直線。唔係一定叫直線嘅，暫時幫你學個直線啦，係咪？咁就揾一條線啦，或者叫做咁咧就最理想地咧就通過呢堆點嘅。咁當然而家你見到呢堆點咧，絕對唔會係一條直線嚟嘅。不過如果你用較早年份嘅，即係例如你用2010就至到2018，唔係至到2014。OK， 即係如果你用頭嗰呢5格數字嚟做嘅，咁你見到咧啲數字係持續上升嘅，咁個畫出嚟嘅公仔會較靚嘅。不過台仔唔緊要，唔係靚就為之一定啱啊！記住啊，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教部電腦咧用乜嘢形式去盡量經過呢點。咁我哋中意學個直線，咁我哋好快就喺度重溫下咧，究竟直線係點樣表達嘅？咁我哋去翻你筆記第4頁啦，即係最後呢一版啊。或者我寫少字先啊。咁啊，大家學過咧直線其中一種表達方法咧，就係 y 等於唔知乜嘢 x。咁我求其寫住 ax 先啦，然之後加 b 嘅。咁啊，其中咧 a 同 b 係某一啲數字，咁 x y 就當然係個坐標啦，得唔得？咁啊，當其時咧，我哋中意咧就，如果你冇記錯嘅話咧，我哋就係列呢一個咁嘅表啊嘛，係咪？咁 x 係作嘅，作咩數字都得噶啦。然之後咧就計翻個 y 出嚟，咁計到 y 之後咧，咁你就有一啲嘅坐標咯。咁你有好多坐標咧，就可以畫一條線通過佢哋啦。咁而家我哋都係做緊呢個動作，不過就電腦做咁解啫。嗱，咁我哋要教部電腦咧係畫嗰條直線喎。咁我哋扮翻呢個寫法咯，寫 y 先得唔得？咁個 y 咧你可以打字又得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行上嚟呢度用個 mouse。咁啊 highlight 咗個 Y1，咁你就撳 Ctrl C 落翻嚟2嗰格嗰度就撳 Ctrl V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度係寫等於噶嘛，咁我哋呢度咧等於佢就唔識睇嘅，咁我哋要打條蛇寫俾佢。咁蛇寫喺邊度揾到咧？你喺你個keyboard 上高有一排數目字1 2 3 4 5 6 7 8嘅，咁喺個1嘅左手邊咧就有條蛇寫嘅符號，即係咁寫啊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哋撳咧，我就撳 Shift， 然之後撳佢出嚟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打 AX 加 B 啦。咁 X 咧亦都係Ctrl C 啦，落翻嚟就 Ctrl V 啦。嗱，你見到已經有條直線出現咗噶啦。不過呢條直線暫時未係最理想嘅，咁我加多個數字俾佢咧，會較為理想。嗱，咁都係唔理想噶，但係咧已經係最理想噶啦，即係電腦決定咗。咩叫最理想咧？其實就係講緊呢啲點同呢條直線之間嘅誤差係最細總共。咁咩叫做誤差夾埋係最細咧？咁呢個咧就少微積分啊。咁呢個唔同大家講啦。好，咁而家完成晒之後咧，你見到咧部電腦就幫你揾到咧個 A 係咁嘅時候，個 B 係咁嘅時候咧，條直線就叫做最靚啦。好嗱，原本咧就如果全部大家用 iPad 嘅話就好簡單啫，截圖啦。咁而家你可能即係你冇辦法截圖貼落去嗰張筆記度交俾我噶嘛。咁你可以即係咯，你可以截咗圖 WhatsApp 我，等我幫你 print 出嚟貼落再貼上去啊。咁我呢度咧截咗圖先啊。咁你截圖方法好簡單嘅，你撳住你個 keyboard 嘅 Window， 然之後再撳 Shift 嗰掣，然之後再撳 S， 咁你可以截圖噶啦。呢啲咁嘅電腦知識咧，坦白講句，你熟過我噶啦。如果你搞唔掂嘅話咧，你其實求其上網揾下咧，我諗應該打幾個字就即刻知道晒點做噶啦。嗱，我唔要呢幅圖先啊，因為佢會遮住我哋做嘢嘅。好嗱，我截咗幅圖啊，即係原本就係想大家用電腦做啊，用 iPad 做啊。咁而家咧就係啦，即係老土啲就變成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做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結果咧係抄翻呢度啫。咁你就可以交功課啦。咁個 A 咧就係呢個數字嚟嘅，最理想噶啦，暫時。我即係放大啲，睇先啊。
好似冇乜反應，我唔好理，再抄咗先啦。咁咧就係778。咁呢度好老土啊嘛，199.9，咁你係咁依做4cm入啦，好冇啊？咁咧就200算啦，好冇？200x，然之後再加翻個 B，咁個 B 咧電腦就模擬咗咧最理想嘅數字咧就係476，好大嘅33011。好，寫咗好咗呢個模型之後咧，我哋叫模型啊，咁或者如果用翻你熟悉嘅詞彙咧，就寫咗呢條數式之後啦嚇，OK，咁跟住咧我就利用呢個模型咧，就幫我哋估算另一年嘅訪港旅客人次。記住頭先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剁咗唔要2000啊嘛，就要19，咁你就將19咧代翻去，撳一撳掣。咁你就即刻知道咧，透過呢個數式或者即係模型啦，透過呢個模型所模擬出嚟嘅訪港旅客人次咧係有幾多人啦？咁你話準唔準咧？嗱，好容易啫，因為已經發生咗噶啦嘛。你上翻網，你用翻頭先個方法 ，OK， 再打多一年，睇埋2019年嘅 ，OK， 睇埋2019年嘅數字得唔得？咁你比較下真正嘅2019年，嗱2019年咧應該係有5590幾萬嘅人嚟香港，係咪？呢個係真實數字嚟嘅。咁你就用嗰個真實數字同你而家呢個計到嘅數字做少比較，咁你就可以答埋呢個第 C 嘅問題啦。咁你亦都可以同前面做少比較啦。究竟你用之前嘅模型準啲，定還是係用而家電腦呢個模型準啲呢？咁你就可以睇到兩者之間嘅分別。好，不過咧，醒目嘅你咧一睇就知道，哇！阿 Sir 呢度啲線條蛇咁滯喎，你揾條直線經過佢哋啊，一定經過唔到啦，個誤差咪好大咯。有冇啲咩我哋學過又會較為準確㗎？可唔可以唔用呢個啊？係咪？有嘅，台仔你咧係好似中二嘅時候學咗因式分解㗎嘛？咁事實上我哋之前都同你溫過啦，我哋上學期第一課書又再做過嘅，咁就係一個 ax 平方加 bx 加 c 嘅模式嚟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可以試下用呢個形式叫部電腦幫我哋做都得嘅喎，好簡單嘅啫，我哋改幾粒字嘅咋。咁我哋翻上去頭先呢條即係第二格呢條數式度，咁我哋要 ax 平方，咁你要打平方咧，你就撳住個 shift， 然之後撳你 keyboard 個6字，咁你就見到而家個 cursor 上咗去㗎，咁你打個2字出嚟，咁就有2次方啦。跟住 bx 加 c 係咪？咁你就 control c 個 x 啦，落翻嚟，然之後再加個 c 俾佢，咁你就見到而家電腦幫你出咗一條曲線，明顯地呢條曲線咧幾乎經過晒所有點咁滯，幾乎嗱唔係嘅，爭啲嘅，得唔得？但係應該比頭先似乎個感覺上都好啲啦，係嘛？咁如果你覺得呢個模型係較為準確嘅，咁你就 copy 呢一堆數字，咁翻過嚟呢邊，得唔得？咁然之後咧，你就係咯，好似頭先咁啦，就填翻呢啲 A 啊、B 啊、C 入去，就作為上高你 A part 嘅答案，然之後又重複地再做一次，咁你會睇到一定準啲嘅。咁如果你再進一步話，咁都麻麻地咗，都似肉眼都睇到好大距離，係咪？好大距離嘅其實，因為事實上咧呢度係10嘅7次方啊，即係講緊都係用100萬做單位嘅，你爭一格就爭100萬嘅，其實得唔得？咁可能咧有台仔無聊就試下，咦，不如3次方啦。呢個爭啲係啦，3次方會又好啲咧。咁呢個2次方又會唔會準啲咧？即係你可以自己慢慢試下唔同嘅情景，會唔會得到一個更加靚嘅結果嘅？咁希望呢度咧，透過呢個活動，唔單止咧係俾大家睇到我哋學過嘅數學，喂，原來現實之中係用得翻出嚟嘅喎。連一啲我哋覺得虛無縹緲，好似冇可能達到嘢咧，原來用一啲好簡單嘅數學係做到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透過呢個活動咧，就介紹咗個軟件俾大家認識啦，係咪？咁呢個軟件咧係好 powerful 嘅，暫時係最 powerful 嘅啦。咁咧就可以幫大家咧好簡單地又處理到而家呢個情景嘅。咁呢度咧就介紹點樣用呢個軟件做一個樣嘢叫 curve fitting。咁希望咧透過呢個活動咧，就大家去學多少少嘅數學。咁希望大家咧就將來再有機會咧喺呢方面咧就發展落去啦。